3、2、1，生日快樂！多謝你哋，生日快樂！哇，哥哥第2次坐吊車啊，好開心！我哋上次喺琵琶湖嗰度都坐過一次。我哋嚟到一間餐廳叫行房。哇，好靚啊呢度！你睇下，幾多人喺度踎低喺度影緊呢？佢好進取喎！哇，都幾大力喎！哇，好靚啊！呢度睇到晒成個富士山啊 ！Hello， 大家好，我係 Chris。Hello， 大家好，我係悠悠。喂，大家見到呢個帶就知咩事啦。你哋直安排嘅喎。咁咧，其實咧，今次咧就係一個 Yoyo 嘅生日 vlog 嚟㗎啦。咁首先咧，我哋咧就會去熱海啦，咁啊之後亦都會去伊豆啦，之後亦都會再去箱根啦，同埋河口湖嘅。哇，好多地方喎。係啦，咁啊記錄一下 Yoyo 呢個生日 vlog 咧去咗邊一度。咁我首先咧就嚟到熱海呢度咧，身後邊咧就係熱海嘅商店街嚟嘅。我哋就行一行下，睇下有冇啲咩買嚟食下，再影一影記錄一下。呢個商店街咧，雖然你睇落好似好短啦，但係佢入邊咧其實都應該要有嘢，佢都有嘅。例如有啲手信店啊，或者比較出名嘅小食店啊，有啲紅豆包啊，或者有河馬布甸等等啦。咁所以你喺度咁樣行咧，我覺得都幾舒服，又可以食下嘢，買下啲手信咁。商店街裏邊咧，佢其實咧個鋪頭就唔係好多嘅。咁我哋咧就見到一間咧賣乳酪嘅，好得意啊！係啊。Yoyo 咧就見到呢一杯咧就係季節限定嘅，佢就係嗰啲蜜糖妹嚟嘅。咁佢底部咧亦都有啲蜜糖喺度啦。佢話攪勻咧就可以飲㗎。我飲完會肚屙㗎。應該唔會啩？咁另外咧 Yoyo 就見到個咧有一個乳酪嘅餅咧，好似三文治咁，你亦都買咗嚟試下。因為我覺得佢個樣幾靚。係啊，你可以試下攪勻佢試下。佢啲蜜糖都幾結㗎喎，好唔好飲啊？好酸啊！但佢有蜜糖喺度㗎喎。我就係飲到佢個蜜糖好甜，好結身嘅乳酪。嗯。你見佢咧好似好稀咁，其實飲落去好結身，我覺得。佢冇乜梅味喎，主要都係蜜糖咯。咁佢乳酪你講得啱嘅，佢係比較結身嘅。但係你望下好似好稀咁，你望下。同埋都重乳酪味嘅，我覺得都幾好飲呢個季節限定。咁試埋呢個餅，呢個三文治就係咁嘅，就好普通嘅啫，睇落去。佢個餡見唔到嘅。係啦，比較少餡，個乳酪餡嚟。好似有啲橙味，同埋佢啲乳酪冇乜味，好似普通 cream 咁咯。呢個可以唔使試喎。似普通蛋糕喎。等間啲汁你滴落佢個頭度。我仲舐佢個頭咯。你試下。呢間咧就呢度咧好出名嘅河馬布甸啦。咁我哋頭先排隊都排咗3、4個字，一路 keep 住都有好多人龍。我想話呢間店好多人排隊都冇諗過。係啊，咁佢最得意咧，佢個係個河馬汁咁樣樣咧，咁你開咗布甸咧，佢淋上去咁樣樣嘅。佢個樽係河馬嚟㗎。得意啊！係咪啊？我買咗個姐姐啊，好超俾大家。哇！唔得意啊，我覺得。嚟到呢度咧，我覺得大家都應該係要排隊試下。當然佢個布甸，我覺得食落去就唔係話好特別咯，都正常食到啲布甸咯，即係感受一下呢度熱海呢條商店街嘅氣氛咯。唔錯嘅，唔錯嘅。商店街其實係有2條嘅，咁我而家企喺呢邊咧就係另一條嚟嘅。咁呢條商店街咧，其實佢長啲啦，就多啲店行啦，咁啊多啲餐廳啦，亦都有啲手信店啦。但佢整體嗰個裝修格局咧就比較舊啲嘅。咁兩邊行晒咧，我覺得就啱啱好啦。一直向前行咧就係熱海車站嚟㗎啦。咁熱海車站嗰邊咧，其實仲有個大型嘅商場可以俾你哋行嘅。咁有時間就可以一次過咁行晒呢3個地方咯。今日咧我哋就會入住呢個咧就係叫伊豆高原嘅 Village。咁點解會揀呢間酒店咧？咁其實佢係一間比較大型嘅溫泉酒店啦，咁又有泳池啊等等啦。最主要揀呢間酒店嘅原因咧，就係因為佢可以同狗仔即係 Milu 咧就一齊住埋一間房嘅。咁間房咧其實入到去咧都幾驚訝，因為都幾大個面積。咁佢又有露台啊，跟住之後咧浴室咧全部都好開揚啊。咁跟住之後咧，咁夜晚咧就會包埋晚餐啦，同埋早餐啦。咁佢晚餐同早餐咧就普通啲，就係一個自助早餐同埋自助晚餐嚟嘅。嘢食選擇咧就唔算話好多，所以咧我都冇刻意去影好多畫面俾大家睇嘅。咁我哋就咁喺度住完呢個酒店之後咧，就會準備喺伊豆呢度咧，同埋準備去富士山嘅方向咧再出發，同大家去睇下咧今日我哋仲有啲咩行程。3、2、1，生日快樂！多謝你哋，生日快樂！多謝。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yo, Happy birthday to
好嘢，好嘢，多謝你哋。好，逐個嚟嘅。係咩嚟㗎？第二番，第二番。呢個咩嚟？呢啲咩嚟咧？你估唔到㗎啦！你估唔到啊！你估下咩嚟？21歲咯喎！21歲，嚟！因為係你間手指會送俾你㗎。唔知阿賢有冇睇緊咧？阿賢送啊！多謝爸 B，生日快樂！多謝阿 B。而家咧就嚟到呢個大塞山呢個地方啦。咁大塞山呢度咧後邊咧就會大家見到啦，就會有得坐一個咧雙人吊車咧，就上面睇啲風景嘅。咁啊全程咧就大約6分鐘，咁啊可以帶埋 Miluku 上去嘅。就講要去大邊度，其實同埋咧夏天嘅時候咧係一個好大嘅綠色布啲啊，勁靚啊！咁之後如果冬天嘅話咧，佢上面仲會有燒山嘅。咁我哋轉頭咧就坐呢個吊車上去咧，上到再影啲畫面俾大家睇下。超興奮，超興奮！呢度咧嗱寫住啦，狗仔咧都可以一齊上去㗎。係到山邊嘅，係呢度咧坐吊車上去咧就1000円一個人啦。咁我頭先問咗職員啦，狗仔咧係唔使錢嘅。而家我哋準備就到啦好。嘢，呢度都可以坐吊車啊！哇，哥哥第2次坐吊車啊，好開心！我哋上次喺琵琶湖嗰度都坐過一次，係啊但嗰次係勁凍咯。勁凍啊！真係嗰次係真係我哋唔着唔夠衫又，但係嗰次 Miluku 坐咧係好驚喎。好驚！今次冇震喎佢，今次佢冇震，因為可能唔凍啊，但係佢唔敢坐喺度咯，佢唔敢喐係嘛？唔敢喐而家係佢。唔知係咪攰咧佢？而家肯坐啦，而家肯坐啦！哎呀，好 Q 啊！好開心可以同姑姑坐吊車，因為唔係度度都可以坐噶。係啊，有啲地方狗仔係唔可以一齊坐啊。啱啱咧坐吊車上嚟咧，去到某一個位咧，佢會有個位可以俾你影相㗎喎。勁正啊！我想話。咁跟住上到嚟咧，職員咧就已經捉住我哋啦。咁啱啱咧幫我哋影嗰張相啦。咁張相咧我見到好似幾靚喎，Miluku 咧又望住鏡頭佢最喎。重要啊！佢有望鏡頭。係啦，所以我哋就決定咗買呢張相翻去留念一下同埋。1200張相。係啦。呢一度全長咧就有1公里啦，你行晒一個圈咧就大約20至30分鐘咧就行完㗎啦。咁呢度咧每年2月嘅第2個禮拜咧就會進行燒山嘅活動啦，同埋上到嚟呢度咧可以望到伊豆群島啦，仲會好彩嘅話咧仲可以望到富士山添。下一站咧，我哋就嚟到山中湖呢邊啦。咁呢邊咧，我哋就會入住一個萬豪集團嘅酒店嘅。咁我點解揀呢間酒店咧？就係因為一嚟咧 Yoyo 正一生日啦，二嚟咧咁呢度咧就係可以有寵物一齊入住嘅。咁除咗寵物一齊入住之外咧，佢其實仲有好多唔同嘅房型啦。我哋都知道呢度咧係會有好多遊客咧會入住呢間酒店嘅。咁我哋轉頭咧就會走去 check in 啦。咁 check in 完之後咧，就會再同大家做 room tour。咁住呢度有咩好咧？就係因為山中湖呢邊咧去睇個富士山個景咧，係會比河口湖更靚嘅。咁我哋聽朝咧就會去山中湖呢度影一影相，影一影啲片段，然之後再繼續我哋其他嘅行程。check in 之後咧，就而家就入到嚟呢間房啦。咁點解我哋揀呢度咧？咁呢個咧就係位於山中湖嘅地方啦。咁咧平時好多人嚟河口湖噶嘛。係啊。咁你知唔知影河口湖喺河口湖影富士山好靚噶嘛？係。但係其實山中湖影富士山先係最靚。咁今次咧你生日啦，咁所以咧就揀一間比較靚啲嘅酒店，就係 Marriott 嘅溫泉酒店。我想話我都唔知住邊間酒店。係啊，我一直冇同呢度講過嘅。咁我嚟到先知。係啦，呢間酒店咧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佢可以俾狗仔一齊住 ，Miluku 都可以入住呢間房型。咁呢間房型咧就係和式嘅房型嚟嘅。咁咧呢間酒店嘅價錢咧就大約係46,000 yen 度，咁啊2000零蚊度。咁我哋而家做一個 room tour 先。咁咧呢邊咧就係一入嚟咧就係廁所啦。咁啊一個好普通好簡單嘅洗面台，整體感覺都好乾淨。咁啊乾濕分離啦，廁所、浴室都係響晒喺度獨立嘅。咁跟住咧我哋就行嗰邊咧就入房啦。等我嚟介紹先，入到嚟咧，咦？點解冇床嘅？望下，哇！因為我哋係瞓榻榻米啊。係啦，咁呢間咧就係和式嘅房啦，咁佢就係榻榻米嚟嘅。咁頭先 check in 嗰時咧，職員都有講啦，榻榻米係需要自己鋪嘅。咁到時瞓覺嗰時咧，就將呢張台咧擺埋側邊咧，鋪晒啲床出嚟咧，
就冇問題㗎啦。咁喺呢邊咧，大家都見到啦，有個好大嘅狗籠啦。咁我相信遊客嚟到咧就未必會揀呢個房㗎啦。咁呢個房型咧，你睇落好似冇床啦，咁啊瞓喺榻榻米上面鋪床墊啦。咁但係遊客嚟到咧，其實佢未必係呢一個房型，因為我哋有寵物關係咧，就一定係得呢一個房型嘅啫。咁其他房型咧，佢係會有床嘅。咁你因應自己需要揀翻唔同嘅房型就得啦。咁我哋而家準備出去食嘢同埋浸溫泉，轉頭再同大家講啊！我哋嚟到嗰間餐廳叫幸房。喂，咩幸房啊？幸房啊！呢度咧，你淫褻喎！呢度咧係位於山中湖啦。咁我哋酒店入邊咧，其實有自助餐啦，亦都有 room service 嘅。但係 Yoyo 咧就話佢唔想食自助餐同 room service。梗係出嚟食㗎啦。係啦，咁呢度咧唔係話好多餐廳閂咁夜，咁咧呢間幸房咧就閂夜晚10點，所以你就嚟呢度食啦。我哋嗌咗好多嘢食，你冇？成張台都係。嗯。有咩食？有雞翼啦，跟住有啲炸墨魚嘴啊、串燒啊、牛啊，跟住同埋有2個鍋啦。咁基本上都係咁啦，似日本家庭式嘅餐廳嚟嘅，係啦，主要都係本地人嚟食啦。咁另外我哋見到好似有一隊遊客過嚟食，咁呢度而家比較夜啦，都已經開始冇乜人嚟啦。咁我哋而家準備食嘢先。生日快樂！生日快樂！嚇？最硬嘅你呢杯咁深色。我哋一齊而家慶祝咧 Yoyo 嘅生日啊！哇，好開心啊，好開心，多謝你哋安排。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yo, Happy birthday to you。好嘢，多謝，生日快樂，多謝。許願先。好嘢！好嘢！我覺得啲觀眾留言應該想睇1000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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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生日快樂！而家咧我就企咗喺山中湖呢度啦，咁我都講過啦，山中湖呢度咧睇富士山咧係會靚過河口湖嘅，但係呢度嘅遊客咧係冇咁多啊，可能因為交通方面咧冇咁便利啊，自駕遊嚟咧就會方便啲。你睇而家後邊個富士山呢個頂咧又有啲雲遮住咗，如果佢冇埋個雲咧，呢度影富士山咧，我覺得係最靚。尤其是如果佢早啲影嘅話咧，個海咧上面冇咁大浪咧，你可以影埋富士山個倒影咧，會再靚啲咯。同埋有樣嘢想同大家講咧，嚟呢度嘅話咧，記得要去百鳥濱呢個位。咁咧佢朝頭早同夜晚咧就會有啲天鵝咧，好多喺度咧。咁你襯埋個天鵝一齊影個富士山咧，啲相咧係會再靚啲咯。我哋而家去下一個景點咧係平野之濱啊！呢度咧可以影到個山中湖咧，仲有個倒影咧係影住個富士山嘅。係咪真係咁靚呢？我哋一齊睇下。哇，好靚啊！呢度，你睇下幾多人喺度踎低喺度影緊呢個倒影。但係不過呢，我見而家呢係比較大風啊，所以有啲浪呢，佢冇嗰個湖呢唔夠平呢，反射唔到冇倒影啊。同埋呢，有啲白色嗰啲呢天鵝喺度，不過好少啊，得幾隻，一隻兩隻。如果朝頭早同傍晚咧，就應該會多啲，呢一堆喺度影咧，會再靚啲咯。我估呢度咧，可能晏啲咧，水退嗰陣時，黃昏之前咧，佢平啲咧，冇咁大風咧，就可能會影到成個倒影好似天空之鏡嘅效果咯。我呢個地方我推薦，我覺得值得嚟喎呢度。平野之濱啊，大家記住啊，自駕遊一定要過嚟呢度啊！山中湖呢邊咧，我哋沿住個方向咧一路向前行咧，揾到個地方咧，好多呢啲天鵝喎。咁好正啊！係啊，呢度咧入場咧要俾錢嘅喎。200yen可以3個人以內。係啦，咁佢哋有一份咧嗰啲糧啦，咁就俾你餵嗰啲天鵝，跟住之後咧就可以後邊咧有個富士山景啦，咁你可以餵下天鵝啊，又可以影到富士山全景咯，幾靚喎呢度，我覺得呢個風味又幾正喎。佢好進取喎，我有啲驚喎，佢一嘢啄落去喎，哇都幾大力喎，佢搶晒嘅喎。晏晝時間咧，我哋就過翻嚟河口湖呢邊啦。咁因為有 Miluku 關係咧，我哋就揾咗間餐廳咧。Miluku 可以坐出邊食嘢嘅，咁呢度咧我哋就好簡單咁嗌咗幾個漢堡扒啦，跟住我哋另外嗌咗個兒童餐啦。點解？因為個兒童餐入邊咧，佢乜都有啲啊，又有個蛋包飯啊，有個炸蝦啊，
咁另外佢仲會有啲沙律啊同湯咁樣。呢間餐廳咧，我覺得仲有樣特別之處咧，就係佢可以咧望到成個富士山嘅。我覺得喺度食飯都幾 chill。咁之後咧，我哋就會再去前面嘅大石公園嗰度咧，再影下相，再拍啲片俾大家睇下。下一站咧，我哋就嚟到呢個咧大石公園啦。咁一身後邊就見到個富士山啦。個富士山今日全日咧個頂都唔俾人睇，遮住咗。唔想見你，會唔會唔想見你啊？我次次嚟我都見到嘅喎，今次見唔到喎。我想話啲芒草咧好大棵喎，就之前嚟咧冇咁高嘅喎，而家全部都好高喎。遮住我哋個人喎，落去影相嘅話。咁但係呢個公園咧，我覺得咧都係真係揸車嚟到咧就影幾張相就走得，因為佢都冇乜特別，都因為河口湖呢度咧其實好多地方都睇到富士山嘅。咁但係呢個公園就比較出名啲啦。咁如果有時某啲季節咧，佢呢啲波波草咧會有唔同嘅顏色嘅。咁啊，有時間就過嚟行個圈啦。咁我哋就應該會再去下一個景點。哇，好靚啊！呢度睇到晒成個富士山啊！我想話今日富士山冇大帽啊！你頭先話全裸嘅喎。係啊，佢本身係個全裸啊！尋日我哋見到富士山咧，係佢個頂咧一直咧好似戴一頂帽咁嘅，但係今日咧，今日係成個富士山都睇得到咯。我哋咧頭先咧就由河口湖嗰邊咧就揸咗大約1個鐘頭車咧，就嚟到大涌谷呢度喎。大涌谷對上嗰次你幾耐嚟到啊？哇，10幾年啦！都15年。咁之前嚟嗰陣時咧，啲建築物咧我見到好似有啲唔同嘅，但係嚟到大涌谷咧，我覺得最出名咧有一樣嘢一定要食嘅。黑色雞蛋。係啦，咁我哋陣間咧都會買個黑雞蛋嚟試下，因為我見個個嚟到咧都一定會試。我之前都試過一次，但係個味道已經唔係好記得啦。咁跟住之後咧，呢度咧，我覺得呢度係唔需要嘥太多時間停留嘅，可能停留1個鐘。1個鐘？唔係啊，可能個幾鐘，因為要富士山啊。係啦，如果你好中意影相嘅話，咁啊喺度可能停個零鐘咧，咁啊影下相，食啲嘢咧，咁啊買下啲手信咧就 OK， 唔需要預太多時間。係啦，咁同埋我覺得最正呢度咧係可以任何地方咧都可以影到好靚嘅富士山咯。同埋我想話朝頭早本身咧天氣唔好嘅，但係一上到嚟天氣超好啊！真係真係好好彩啊！入到嚟咧，你見到咧佢有好多嗰啲手信咧，都係寫住話大涌谷黑嘅蛋啦。咁其實咧佢呢度最出名嘅，所以佢基本上好多嘅手信咧都係同黑色嘅蛋係有關嘅。大致上都係一般嘅手信咯，都係買個包裝多啲。呢度咧佢有好多咧呢啲黑色嘅蛋啊，嗰啲爆谷啊，好多呢啲咁嘅副產品咯。因為佢呢度係最出名就係黑色溫泉嘅蛋。入到嚟咧就可以買到個黑色嘅雞蛋啦。咁咧佢一定要買4個就500嘢。而家試下。喂，咁細隻嘅。我想問開粒蛋點解要笑到咁咧？你有幾可見到黑色嘅蛋啊？但我唔明點解笑得咁燦爛咧？下次喊，下次喊。啱啱你搣開咗個蛋啊嗱，入邊咧其實佢係冇分別㗎。我印象記得咧係同普通蛋一樣，唔係喎，少少好輕微嘅硫磺味，少少嘅，但係期望就唔好太大啦，都係好普通一個蛋，意思咁樣啦。食完咧之後咧，我哋就會去下一站。咁但係咧，我覺得咧上到嚟咧最好咧就係搭翻纜車落去，因為搭纜車落去咧就可以坐埋嗰個海賊嘅船咧去遊覽一下嗰個蘆之湖咧。我覺得呢個行程咁樣一日遊咧係十分之推介。但係今次咧，因為我帶埋 Miluku 嘅關係咧，同埋我哋自駕遊揸車咧，所以我哋就冇坐纜車。咁我哋就揸車落去蘆之湖嗰邊。喺大涌谷嗰度咧揸車10分鐘度咧，我哋就落翻嚟呢個咧原雙根港。咁呢度咧就係要坐個海賊船咧去遊覽後邊呢個咧蘆之湖啊！你記唔記得之前坐過啊？幾時有坐過？10幾年前。嚇！幾時有啊？同邊個女仔坐過啊？唔係你咩？我冇坐過喎。好似真係唔係你喎，個女仔靚啲嘅喎。係啊，咁啊，我醜啲。俾咁多人知唔得㗎，唔得㗎，再嚟過，再嚟過。咁跟住之後咧，呢度咧其實佢可以揀咧響點對點翻轉頭原本個碼頭落船啦，或者去另一個碼頭落船嘅。咁啊全程大概30至60分鐘啦。我之前坐嗰陣時，我覺得係好舒服嘅，因為成個湖咧佢一路遊覽咧，我覺得啲風景好靚。但係你好似冇印象係嘛？真係冇印象，講真。我唔係講笑。咁另外咧嗰邊咧就有個雙根神社啦，嗰度咧係好似海中鳥居咁，喺嗰度影相咧亦都係好靚嘅。但我想問
海中鳥居，我哋係咪過唔到去㗎？揸車自駕遊咧係可以過到去嘅，係啦，船就只可以經過睇到啦。咁另外仲有啲鴨仔船可以俾你坐下遊覽一下呢個蘆之湖。係啦，冇錯。咁呢度輕輕咁，我哋就唔上船咧，因為我哋之前都坐過啦嘛。咁但我自己覺得，如果第一次嚟嘅話咧，就去完大涌谷，再嚟呢個蘆之湖坐呢個拆船咧，係咁嘅行程安排最好嘅。啱啱咧 Yoyo 講開咧，佢話想坐啲鴨仔船喎。咁但係因為之前我哋喺淡路島嗰度試過坐鴨仔船咧，寵物係唔可以一齊坐嘛。跟住之後，我哋頭先問一問呢邊嘅職員咧，跟住佢話寵物都可以一齊坐。好開心，可以一齊坐啊！係啊！而家準備上船啦！喂！快啲啦！快啲啦！快啲！上船！快啲上船！快啲啦！踩極都唔喐嘅喂，你又話30分鐘到嘅。哇！全部都一齊坐啊！好似好驚咁啊！哇！好正啊！我又唔使喐，我就係坐喺度咋。你真係覺得可以踩得到去鳥居度咩？我覺得得啊！衝過去我哋而家，我使唔使揸㗎？其實坐中間都幾牙定。我想話咧，坐呢個天鵝船好過坐蘆之湖嘅拆船啊！呢度可以自己慢慢咁踩 ，Milo 又可以上船，我哋仲可以衝過去鳥居添啊！佢好開心喎，你真係好開心喎。我哋可以坐船啊，好開心啊！好舒服啊！嚇！我好攰啊！好舒服啊！我就係攬住姑姑咋我。喂，好攰啊！我識揸。你點揸啊？我驚我撞船啦！哇！踩出去都唔係講少喎，真係有啲難喎。我咪講咯，或者你踩去鳥居喎，你有冇諗過我啊一？直望咗佢咯。你有覺得有喐過咩？冇喐過咩？哇！好攰啊！最後一站同 Yoyo 慶祝生日，梗係嚟到御殿場Outlet俾佢慢慢揀啦。正啊，好開心啊！仲望到富士山添啊！係啊冇啊！而家仲係望到富士山嘅全景啊！咁我哋而家去行街睇下 Yoyo 有啲咩買先。正。嚇！佢都開心你都咁開心啊？嚟到Outlet咧，我哋一見到呢間賣海麗餅嘅店咧，我哋一定會買嚟食嘅。照舊啦，都買咗個原味。今次咧，另外買咗個第二個有香蕉餡嘅味。跟住之後食完嘢咧，我哋繼續 shopping。仲係咁好食，味道冇變。每次行過一間店都一定會買。耶！行完Outlet啦，好開心啊！喂，買咗好多嘢喎。耶，好開心啊！滿唔滿意呢個安排先？梗係滿意啦！當中有冇邊個行程最中意先？呢幾日嘅景點？有，坐天鵝原來你最中意坐天鵝船，真係踩到好攰啊！好開心，因為 Milo 可以坐啊，我覺得。係嘅，因為好少地方坐鴨仔船咧，Milo 可以坐。因為之前淡路嗰個鴨仔船唔俾 Milo 上，變咗得我自己過去玩。我自己我覺得我中意去翻大涌谷嗰度重遊舊地。哦，係啦，都好嘅，都中意嘅。富士山睇好靚，係啦，好天好彩，係啦可以睇到富士山嘅全相。其實成個行程都好開心。今次咧好簡單嘅幾日幾夜嘅 vlog 咧，就係慶祝 Yoyo 嘅生日啦。唔知大家覺得呢條片點樣樣咧？有冇邊個地方你哋會中意咧？記得喺下邊留言話俾我聽啊！今條片就到呢度差唔多啦。如果大家中意嘅片嘅，記得 comment like 同埋 share， 同埋記得訂閱我嘅頻道，同埋 follow 埋 Crystal Japan 嘅 IG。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拜拜。